咁 hello 啊，我今日我又翻嚟同大家拍片啦。咁係啦，咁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咁首先我今日就同 Vanity 買咗兩卷呢個sorry，等陣嘅 MT 啦，等陣嚇。一卷係一啲拼貼嘅形式嘅，咁我搣一搣俾大家睇啦。等陣下 sorry， 係咁嘅，都幾靚啦，我覺得，所以我就幫佢買咗啦。咁之後等陣下就係呢一個咁樣，係一啲好似顏嗰啲唔係好似一啲顏料啊嗰啲畫出嚟嘅一啲同埋啦，係全新大個包裝幫我拆咗啦。之後順便佢仲有兩張分裝，一張係呢個嘅 Rilakkuma 嘅得意啦，第二張就係呢個 Jumu Jumu 嘅，係啦，真係好得意啦。咁我呢度總共咧就買咗40蚊啦。咁係啦，咁係啦。如果大家想要啲咩都可以向 Vanity 問下佢有冇啦。Vanity 真係好好人啦，佢特登就講咗俾我知先嘅。咁之後就有一袋呢個啦，係 Vanity 今日俾翻我嘅咁樣啦。咁入邊首先就有一卷藍色嘅膠紙，之後咧等下，哎呀，唔該，之後俾大家睇個袋啦，就係一個得意啊，一個 squishy 嚟嘅，係啲 crab 啊，雖然唔緊要啦 ，crab 啫嘛，但係我覺得好香咯，好香麵包味。我自己本身都有啲 squishy 嘅，但係我好唔捨得咁樣，今日 sell 咗俾人，我賺17蚊啊，好 soft 啦，有一陣好香嘅麵包味，係啦，佢後面咁樣嘅，都係啲 crab 啦，唔緊要啊，對我嚟講，但係佢真係好得意啦，咁係啦。咁 Vanity 同我 change gift 嘅呢條片都差唔多啦。咁咧，我仲有想介紹翻，我就自製咗一個咁樣嘅 squishy 啦，就用一啲海綿嚟做。咁應該係 Vanity 嗰個同我 change gift 嗰條片有出現過噶啦。佢就拍翻咗一條話同我 change gift， 我俾佢啲禮物啦。咁我就俾咗一嚿海綿佢。咁嗰嚿海綿咧，我就同佢講話可以整 squishy， 就好似呢啲咁啊，好 soft 啦。佢其實本身係冇咁 soft 嘅，未整之前係啦。之後你整完之後就好 soft 嘅。咁係啦，咁我呢條片都差唔多啦。咁好，拜拜。咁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拜拜。